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怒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，當負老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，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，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勞儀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此經的這個謎。奇唔奇怪？而家仲有人用呢啲咁嘅墨水筆㗎？喂，古董嚟喎呢支，睇過啦。喂！咩事啊你？我有閃靈啊！我有閃靈咁咪即係證明司徒文輝係死，唔係自殺咯。吓？司徒文輝唔係自殺？知啊。如果唔係，點解我會有閃靈啊？咁你閃到啲咩啊？我閃到有隻馬喺度跑，唔係，係有4隻腳，4隻馬腳喺度跑下跑下。跑馬？咩意思啊？我點知啫？我淨係知道，如果有閃靈嘅話，咁司徒文輝嘅死絕對唔係自殺咁簡單咯。你咁講即係話司徒文輝係俾人謀殺㗎喎？咁但係當時入屋嗰時淨係得你、初初同埋司徒文輝3個人。你肯定唔係兇手噶啦，咁唔通兇手係？傻咗咩？初初點會殺人先得㗎？嗰個佢老公嚟噶嘛？唔知邊個成日話咧唔好咁快落判斷咧？好啦，而家到自己初戀情人有嫌疑啦，咁又話唔關佢事，呢啲係咪叫做感情用事咧？嗬？你講咗去邊啫？我記得我入到初嗰間房，喺俾人剝暈之前。我明明見到初初瞓咗床上面㗎，咁佢點會係兇手嚟嘅？你講過話最唔似兇手嗰個，往往都係兇手。咁唔使審啦，講晒你，於子龍，你涉嫌殺死你嘅初戀情人個老公，唔係事必要你講。好玩啊，晶晶，你唔俾間房裏邊有第4個人喺度咩？你睇住嚟啊！我一定會證明俾你睇，我呢個係理智嘅判斷，而唔係感情用事。就係死者司徒文輝嘅遺書，封遺書用嘅係一般嘅墨水，而張信紙亦都係普通嘅 A4 紙，只不過係張紙嘅底部大約2 cm 度就俾人搣走咗。喺我呢個年紀，應該事業有成，可以俾到屋企人一個溫暖嘅家先。我乜嘢都做唔到，事業浮沉，懷才不遇，我覺得好攰，唔想再咁樣落去。相信我個仔都唔需要一個咁嘅老豆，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同我最愛嘅人一齊死。喺封遺書嘅內容，似乎真係司徒文輝寫嘅。我對比過啲字跡，證實封遺書上面嘅的確係死者嘅筆跡。另外，我都發現過佢哋加嚟個尖墨水筆，發現無論係墨水或者墨水筆筆尖嘅粗幼，亦都同遺書上面嘅墨水同埋刮痕完全吻合。咁喺現場有冇發現過其他可疑嘅痕跡？有一樣嘢，你過嚟睇下。我喺案發現場，死者睡房嘅衣櫃底部揾到幾個嘅鞋印。鞋印？咁係死者啊，定係死者太太㗎？我對比過佢哋兩個啲鞋嘅大細，啲鞋印應該係唔屬於佢哋嘅。咁即係兇案現場有第4者出現啦，咁鬼鼠匿埋喺衣櫃度，佢仲唔係殺司徒文輝嘅兇手嚟？你點樣可以證明到有第4者咧喺案發嗰時匿埋喺個衣櫃嗰度咧？你唔俾佢之前留低嘅咩？Icy姐姐學單就化驗結果，的確冇辦法肯定到啲鞋印係幾時留低嘅。咁咪係咯，呢個第4者可能係賊仔嚟嘅，入屋偷嘢，唔係殺人兇手嚟嘅。咁喺現場有冇發現到一啲嘢係同馬有關嘅咧？燒到剩翻半嘅馬經，算唔算啊？除咗呢樣，仲有冇第2樣咧？于 Sir，
你問咁多嘢，究竟係單 case 有問題啊，定係覺得我份報告有問題啊？唔係你份報告冇問題嘅，我只係想了解多啲呢一單案嘅資料啫。由於重案組嘅邊個高 Sir 一早判定咗呢一單係一宗自殺案，所有嘅搜證同埋化驗工作都係朝住呢個方向。但係如果假設個死者咧係俾人謀殺嘅咧，咁點啊？咁成個搜證同埋化驗嘅工作嘅方向都會唔同晒。咁你可唔可以重新再檢查過有關呢一單案嘅證物咧？都得嘅，不過你哋俾多啲時間我先得。Pierre，你好肯定蕭文輝係俾火燒死嘅？我喺死者嘅胃入邊揾到一啲殘餘嘅酒精同埋安眠藥，另外喺死者嘅肺入邊揾到少量嘅灰燼，證實死者被火燒嗰陣仲有微弱呼吸，仍然未死，只係由於酒精同埋安眠藥嘅影響，陷於昏迷。咁你有冇喺佢身上揾到一啲曾經同人打鬥過嘅痕跡啊？你都知㗎啦，由於現場曾經發生過火警，死者皮膚有成70%都被火燒焦咗，就咁好難分辨得到有啲咩表面傷痕喎。就咁就好難分辨到，即係話有其他方法可以分辨到啦。咁都呃你唔到。由呢張 X 光片可以睇到，死者頭骨上面近後腦位置有一條細小裂痕，相信係曾經被硬物撞擊過所做嘅。咁即係話蕭文輝喺俾火燒死之前，曾經俾人剝傷過後腦。有咁嘅可能，亦有可能係死者飲咗酒，食咗安眠藥，酒精同藥力一齊發作，令到死者失去知覺，唔小心撞咗身邊一啲硬物，因此留低咗呢個傷口。如果我冇估錯，成件事應該係咁嘅。呢個第四者可能為咗某種原因偷嘢又好，裝嘢又好，趁住死者喺屋企冇人，潛入案發現場。點知喺呢個時候，死者突然翻嚟，兇手急起上嚟，匿咗入個衣櫃入面。直到後尾我嚟咗，初入房揾死者，見到死者想燒炭，兩個人嘈起上嚟，死者用哥羅芳焗暈咗初。我聽到聲衝入房，俾死者剝暈咗。兇手既然一直匿埋喺衣櫃入面，相信佢一定睇到晒成個過程。可能由於兇手驚得滯，唔小心露出馬腳，結果俾死者發現。於是乎，死者同兇手發生糾纏，最後俾兇手用一件唔知咩嘅硬物剝暈。死者暈低之後，兇手見到死者一早準備好晒啲炭同炭爐，於是靈機一觸，將現場佈置到好似死者燒炭自殺咁，然後離開現場。于 Sir， 你呢個講法都唔係冇可能嘅，起碼可以解釋得到喺兇案現場個衣櫃入面點解會有鞋印留低，同埋喺死者後腦上面嘅傷口。斷估啊冇痛苦嘅，不過你點知你諗嘅嘢係啱咧？所以跟住落嚟，我哋要查出呢一個第四者究竟係邊個啦？初入嚟嗱，嗰間房咧就我家姐住嘅，佢而家喺美國有排唔翻嚟㗎啦，你隨便住啦。嗱，子朗咧為咗方便湊 B B 咧，已經搬咗同晶晶一齊住噶啦，所以咁大間屋咧得翻我一個好悶㗎，有你陪我咧，哇，真係開心死我！真係麻煩晒你哋啊！唔好咁客氣啦，邊度麻煩啫？即係咩都係嫁翻到屋企啊，真係爽嘅。你咁講即係話喺我度住得唔爽啦？你隨時都可以搬得翻嚟㗎，我唔會阻你。係啊，點會捨得你同 B B 啫？人哋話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，我就嫁隻晶晶唔想走啦。我賴死唔走㗎啦，你準備照顧埋我下半世啦。係啊，你嫁俾我㗎啦。我有啲口渴添，廚房喺嗰邊啊，嗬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記得招呼你，當自己屋企一樣得㗎啦，唔好客氣啊嚇。你兩隻嘢對人哋感受得唔得？人哋啱啱死咗老公啊！喂，係，我係。我哋講 Leo 嘅 show 係咪？得，我會同佢講㗎啦。咁到時見啦，拜拜。關於 Leo 嘅 show 咧，咁啊幫佢咧準備呢個紅色嘅 T-shirt 啦、藍色牛仔褲，同埋咧幫佢準備呢10隻嘅親筆簽名 CD，用嚟做呢個慈善拍賣嘅。你唔係攞咗大價㗎啦咩？你仲要跟 Leo 嘅 show 啊？咁 Leo 嘅 show 不嬲我跟開㗎嘛，咁同埋有啲嘢做冇咁悶咯。咦，你咁得意嘅？你慣咗用個手機嚟錄低你要做嘅嘢㗎？我驚我自己唔記得啊！我出名咧記性係差嘅，同埋咧轉頭咧就唔記得晒㗎啦。好彩咧而家科技咁進步，咁諗到啲乜嘢嘅咪用手機咁錄低佢咯。
哇！呢個方法都唔錯啊，我都要學下。啊，傻姨啊！你同初初係同一間公司噶嘛？點解初初咁多嘢做，你又會咁得閒嘅咧？你而家係咪叫做窒我啊嚇？咁啊，初初能者多勞咯。嗱，你有咩要做嘅咧，即管揾我幫手摸下氣啊！我實會㗎啦。初初啊，有個問題我想問你，唔知你介唔介意？你講啊。你知唔知道司徒生前有冇得罪過啲咩人，有啲咩仇口咁咧？你無端端做乜問埋呢啲嘢啊？我哋懷疑司徒文輝唔係自殺，係俾人謀殺嘅。謀殺？你哋咪揾到咩證據啊？哦，係警方揾到一啲好重要線索，不過佢又唔肯透露嘅嗬。初初啊，你信阿子朗啊！如果你老公真係俾人謀殺嘅話咧，子朗一定有辦法幫你揾到個兇手嘅。佢次次都破到案㗎。你咁樣講起，最近文輝真係同人嘈過嚟。最近咧幫公司開拍一部青春片，結果咧因為同樂生意見不合，嘈咗幾次交。事發前幾晚，佢仲喺酒吧度喐手打過樂生添。樂斌，咪即係個衰人殷向榮嘅舅父？樂生，咁鳩去邊啊？哦，你兩個咩事啊？好耐冇見咯喎，拎咁大袋做咩啊？走佬啊？黐線嘅，我去旅遊得唔得？着晒西裝去旅遊，喂住潛逃啫啩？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司徒文輝根本唔係自殺，只不過係兇手想將個案發現場佈置到好似自殺一樣，企圖擾亂我哋警方視線。我哋都一早估到，你一早估到㗎啦，高 Sir。我哋幾時有懷疑過高 Sir 你嘅偵探頭腦咧？唔知可以開始錄口供未咧？我問你，你係咪因為殺死咗司徒文輝心虛所以着草？梗係唔係啦，阿 Sir。你唔使唔認啦，我哋已經去過上次你同死者發生衝突嗰一間酒吧，問過嗰度嗰啲侍應，佢哋全部都可以做證。我證明你當晚同死者推撞之後，親口講過話會揾人好好教訓死者嘅，你認唔認？係嗰晚我係飲大咗，係好扯火㗎啦。咁我有講過，我諗住揾人咧就係執佢一劑嘅。咁啊講下唔算犯法嘛，阿 Sir。要全世界知道，邊個得罪我樂斌都冇好日子過。但係嗰侍應話見到你俾錢你個 friend，你個咩 friend 嚟㗎？收錢幫你教訓人咁有義氣嘅？嗰晚我飲到啤啤呼，咁我都係諗住揾人揼佢一鑊嘅啫嘛。點知嗰幾日睇報紙啊，原來司徒文輝啊係燒死咗嘅。我話死啦，嗰度吹水哥唔通出手重得滯，咁我咪嗱一聲刮佢出嚟問清楚啦。佢班兄弟話揾幾都揾佢唔到。呢個吹水走佬走得咁急，梗係殺咗人啦！真係唔關我事喎，阿 Sir。有時你要揾吹水佬好喎。你冇親手殺人，但係你買兇殺人，一樣有罪。哇！咁啊真係冤枉啊！關我鬼事咩？於 Sir，你睇下幅相係咪你要揾嘅嘢？哇！呢個樂斌幾時做咗馬主啊？我 check 過㗎啦，佢嘅死鬼家姐先係馬主嚟嘅，佢啲咁嘅人啊，掹車邊啊，拉頭馬啫咩？都話恩事冇個好人㗎啦。但係樂斌唔係姓殷嘅喎。誒，乜都係假，最緊要拉到兇手，咩都唔應我。做咩啫？而家知道你個初戀情人冇嫌疑，就喺度鬆毛鬆翼。唔係唔想拉錯人啫，唔係咁多呷醋啊！我冇你咁小氣嘅。啊，估唔到司徒文輝單案表面上係自殺，其實係謀殺案，唔通背後做啲咩陰謀？咁都係於 Sir 同埋 Madam 死嚟啊，先至可以破到案啫嘛。制乜鬼你啊？搞埋咪幫我重案組破案。你哋以為可以真係幫到人破到案咩？呢啲係狗屎撞棍，大話夾冇彩咋。咁又唔見重案組啲狗屎撞到棍。於 Sir 咩啦？其實你哋兩個咧又要捉人咧，記得要叫埋我啊！有咩危險啊？拉警語啊嘛！搞到死厭仔嚟嘅啫一。你啊，你唔好咁話佢啦。喂，菲菲你冇嘢啊？冇嘢，我覺得有少少暈啊。呢度覺得就有出去冇事。唔得㗎你。冇嘢㗎啦。有啲唔妥喎，你搞咩嚟？唔關事。你做咩啊？少少感冒啦。哎呀，感冒你仲用汽水嚟送藥？少少感冒好小事啫嘛。唉，
你唔舒服就唔好用汽水嚟送藥啦。今朝已經問你係咪唔舒服，你話唔係。冇乜事㗎啦。係啦，人向淺中醫，一陣放你半日假，啱晏晝睇Dr. Chan啦。啊，Dr. Chan，我間診所開埋晒啲咁嘅地方，我得唔得啫？睇醫生係睇佢有冇料，識唔識醫病，唔係睇佢醫務所開喺邊㗎嘛。佢由細睇到你大，最清楚你嘅底啦。你仲飲汽水？仲飲汽水？冇事啊嘛。我跑你啦。呢隻係豬手啊！趁食晏嗰時，我同你去睇Dr. Chan啦。嗱，咁啊唔會影響做嘢啦嚇。哎呀，你唔好逼我啦，唔想去嗰啲地方啊！你係咪唔聽我講先？係咪唔聽我説話？乖啦，啲事情我得 OK， 聽嘛。你個老淫蟲啊！方唔係想用裁員件事乘機佔下劈懵啊，仲要逼佢食埋啲唔知咩藥，簡直人面獸心啊！呢度夾咩咧？點解喺度㗎？我冇，我收到風話吹水翻咗嚟，就匿咗喺上面個賓館，我帶埋啲人嚟拉佢，收隊㗎啦。啲鬼鬼祟祟喺度裝咩啫？你自己望下嗰邊啦。哎呀，爹哋啊，你走先啦！咁大個女啊，仲要人陪睇醫生，好醜怪啊！你啊，自細就怕打針㗎。如果唔睇住你咧，又好似上次咁，擰個頭走咗去啊！哎呀，最多攞埋醫生紙俾你做證明啦，好冇 ？OK 啦，OK 啦，OK 啦。啊 ，OK 啦，嗱，我怕咗你啦，你真係聽聽話，走上去打針啊！得啦，你行啦，行啦。好彩 Pat Pat 冇屈服喺攞上淫威之下咋。估唔到呢個羅有痕咁賤格㗎，連阿 Pat 都唔放過。我咪估唔到佢咁賤格咯。佢同 Pat Pat 講，呢啲叫做 this is an order。又似你，居然用上司嘅身份性騷擾啲女下屬，今次一定要教訓下佢。你記得預埋我添啊！咩老人蟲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大良家婦女。睇以後仲夠唔夠膽搞我劈劈？如果唔係警察嘅話，你瞓緊醫院。一定會捉到你嘅。咁大箱咩嚟㗎？呢啲咧係我狗用開嘅日用品，不過咧好多唔係燒咗咧，就係俾水浸晒，冇乜整咯。咦？呢對喇叭仔好得意啊！以前咧文輝成日夜晚咧都要應酬同埋傾劇本，留低我一個人喺屋企，間屋又靜得滯，咪聽下音樂，等自己好瞓啲咯。你應該買部 HiFi 啊嘛，呢啲喇叭仔啲聲麻麻啫。唔好睇個喇叭咁細啊，啲聲好靚㗎，我揀咗好耐咧先至揀到㗎。呢個獎座文輝嘅喎。呢個咧係當年芝加哥電影節咧優秀新導演獎，文輝第一次拍戲咧就攞到呢個獎，亦都係我哋嗰陣時最開心嘅日子。睇下。楚楚啊，過去咗嘅嘢唔好再諗啦。而家最緊要嘅咧就係做個開心嘅媽咪，第時 B B 出世就係一個開心嘅 B B 啊嘛。好啦，初初啊，我幫你搬啲嘢入去擺屋企啊。喂，睇下。呢場賽事9號嘅初生之族，7號嘅威且勁叮當碼頭，睇嚟今次要影相分勝負啦！你頭先又閃靈啊？咁閃到啲乜嘢啊？閃到有隻馬喺度跑，唔止一隻，仲有好多隻，應該係一場賽事嚟嘅。我聽到有評述員喺度講嘢。乜唔係拉咗人就唔會再有閃靈嘅咩？點解會閃嘅？
即係拉錯人。嚇！我收到風啊！嗰個吹水哥咧已經係招咗工啦。佢話咧攞落賓啲錢之後，過咗大海，都輸光輸淨先翻嚟。佢話連阿司徒文輝一條頭髮都冇掂過啊！咁但係點解佢又收人啲錢咧？呢條友啊，擺明呃落賓啲錢啦。我 check 過吹水嘅出入境記錄，司徒文輝死嗰日，佢的確唔係香港。咁佢真係冇講大話啦。咁個兇手會係邊個？我想知道真兇究竟係邊個嚟？哇！好做，你做咩冇分鼻啊？仲冇酸縮味喎！哇！攞上你跌咗個坑渠啊你！睇咗成日喎。唉，嗱，你哋成日都話冇 case 查，而家我俾單大 case 你查。尋日我喺街嗰度俾人偷襲，佢唔小心留低咗呢條鎖匙同鎖匙扣。而家我要你哋幫我查出呢個鎖匙狂魔究竟係邊個？一條爛鬼鎖匙好難查嘅喎，況且條鎖匙差唔多㗎啦，可能路人留低嘅咧。所以話啲靚 K 唔識嘢咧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個鎖匙扣啊 X 字啊，咪其中一個線索咯。係喎，呢個 X 字咧，咪好似詹士邦嚟中意個 X file 嗰個 X 字。有個 X 字都未必同 X file 有關嘅，可能個鎖匙狂魔中意照 X 光啊，中意睇 X 病啊，中意玩 X game 啊，好多 X 噶嘛係咪？唔使講咁複雜啦，可能個鎖匙狂魔根本個鎖匙佬。放心啦，羅 Sir， 我話知佢鎖匙狂魔又好，中意啲咩 X 嘢都好啦。我哋 DIE 一定會全體總動員，將呢一個鎖匙狂魔緝捕歸案，包喺我身上。冇錯，羅 Sir，呢條友仔夠膽喐你喎，咁即係唔俾面我哋 DIE 啦，我哋唔會放過佢㗎。好，嗱，你哋做得好好睇睇，我翻去再衝過啊！查 Yes sir。Sir， 你真係諗住幫我攞上去追查嗰個乜嘢鎖匙狂魔啊？講下唔俾咩？而家最緊要就係捉到殺死司徒文輝個兇手係邊個？做嘢嚟，有長馬要幫我查一查。點啊，占士邦揾到未？搞掂。余 Sir， 你話要揾嘅第9場9號、7號，叮當碼頭仲要影埋相嘅，一共揾咗10幾場，好似你所講一樣。哇，咁多場邊場先係啊？喂，Icy 姐姐點啊？咩啊？單案你揾到新嘅線索 ？Icy 點啊？有咩發現？我翻查個案發現場揾翻嚟嘅所有證物，結果俾我喺死者嘅睡房衣櫃裏面揾到幾組嘅指紋。經過對比之後，發現其中呢組指紋係唔屬於死者，亦都唔屬於死者嘅太太文初初。我依家仲對比緊，睇下警方嘅指紋資料庫入面有冇呢方面嘅資料。咁仲揾到有啲關於跑馬嘅證物。上次于 Sir 提過之後，我就仔細反覆咁搜查過案發嘅現場，結果俾我揾到呢張長碼頭柱飛嘅殘骸。我燒剩得翻一半，你唔係話咁都揾到線索啊？張飛雖然燒咗一半，但好彩有關電腦記錄嗰部分冇燒到。我透過馬會嘅電腦揾到呢張飛所投注嘅場次、購買日期、時間同埋地點。我幾時都話Icy姐姐你係最醒㗎啦！我做一個更加大嘅發現。更加大嘅發現？你哋眼前呢張飛係值成港幣2000萬。你話呢一張飛係中咗3T 㗎？冇錯。咁佢有可能就係兇手殺人嘅動機啦。你意思即係話嗰兇手為咗獨吞呢筆3T 嘅獎金，所以殺咗司徒文輝啊？嗯。正嘢啊，于 Sir， 有樣好緊要嘅嘢想去幫我查一查。兩位阿 Sir， 呢啲係我依照你哋提供嘅時間同埋地點喺閉路電視錄影廠裏邊 cap 出嚟嘅畫面，你哋可以睇睇。可唔可以放大個張上去睇下？可以。哦，企喺司徒文輝側邊個咩人嚟嘅？好似同司徒文輝好熟咁。呢個人巴夫認得佢啊！佢咪就係阿 Madam 個妹拍鹹片個鹹濕導演咯。呢個人我都有啲印象，早幾日前啫嘛，佢過嚟話自己中咗3T，但係佢又唔見咗3T 張飛。詹士邦，攞晒啲資料翻嚟俾阿 Sir 睇下，睇嚟咧我哋好快都可以破到呢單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幫阿羅 Sir 繼續追查嗰個鎖匙狂魔。搞咩？咩話？你話你就係嗰個鎖匙狂魔？張 Sir， 我見你平時對我咁好，我唔想呃住你，我先同你講咋。你無啦啦做乜偷襲阿羅 Sir 先得㗎？
你身為警務人員，知法犯法，仲出手打人？我冇打過佢啊，係佢即係企唔穩，慢中中咗落桶潲水度，我就攞麻包袋笠住佢，諗住教訓下佢嘅咋。咁點解你要咁做先得㗎？哇！鬼叫佢利用職權鹹濕我個屁屁，真係估唔到，原來羅 Sir 係啲咁嘅人。如果呢件事俾阿羅 Sir 知道啊，佢仲唔借住今次裁員呢個機會公報私仇啊？第一個啊就鋸咗你啊！我知啊，張 Sir， 所以你一定幫我保守秘密啊！我由小學1年級寫我啲志願就係寫要做一個好警察，我唔想就俾個老人從隔扯咗啊！我係想做一個好好嘅警察啊！我好明白你嘅心情，因為我自己都係從細到大，我都好希望做一個好警察，為市民服務，除暴安良，保衞地球，維護世界和平。張 Sir， 你明白我就好啦。其實我好中意留喺 DIE， 除咗老人蟲之外，其實我覺得你個個都好叻，好想繼續跟你哋學嘢㗎。你放心啦，我應承你，一定會話俾人聽。多謝你啊，張 Sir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又不出你所料。根據非正式嘅統計，一般嘅兇殺案入邊，表面睇起上嚟最可疑、最有可能係兇手嗰個，反而有50% 唔係兇手本身。所以，黃東，你先係殺死司徒文輝嘅真正兇手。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！咁喺兇案現場揾到你嘅指紋，同埋喺衣櫃入邊揾到你嘅鞋印，咁你又點解釋啊？我去過兇案現場，去過司徒屋企，我亦都有匿埋喺衣櫃入邊，但唔代表我有殺過人㗎嘛。個個兇手都係咁樣講㗎啦，無啦啦做咩去死者屋企，仲匿喺人哋嘅衣櫃入邊啊嚇？我去攞翻啲嘢咋。攞嘢？佢偷嘢咋啩？既然你哋知道晒，我清清楚楚同你哋講，嗰日我趁住司徒屋企冇人，見佢個廳個窗冇閂好，咪擒槍入去咯。我點知突然間佢翻嚟，驚起上嚟咪匿喺個衣櫃度咯。我趁佢離開間房，我已經嗱嗱聲擒槍走㗎啦。我走嘅時候，佢仲生勾勾㗎。你偷入去司徒文輝屋企，係咪就係要揾翻呢一張3T 飛？我揾得咁辛苦都揾到，竟然俾你哋揾到。唔好講啦嚇，點解都要揾呢張3T飛？人哋咪啱啱講緊咯，就想拍晒台咁誇啊！張飛值成2000萬㗎，阿 Sir。咁啊，司徒一向都有同我買開1-2張馬飛，成日都話如果中咗大錢嘅話，就可以自己開戲，唔使挨契弟咁挨啲老細。咁我又玩開馬㗎嘛，講開嗰日就話個3T 累積彩池有成2000萬，佢聽到落咪話幾打都要搏一搏咯。做咩皺晒眉頭咁啊？諗咩啊？你話嗰個司徒文輝會唔會真係唔知道自己中咗3T 啊？做咩咁問啫？唔記得對飛有幾出奇啊？嗱，換轉係你啊，你平時都唔賭錢嘅，突然之間買張六合彩，跟住唔記得對飛有幾出奇啫？如果佢真係唔知道自己中咗3T，咁點解喺個閃靈嗰度又會閃咗場下俾你知嘅？你唔覺得好出奇嘅咩？或者黃東喺殺佢嗰陣唔覺意講出嚟咧？又或者佢知道黃東中意賭馬，特登閃一場馬俾我睇，咁啱啊閃到嗰場。係啊，咁多咁啱，咁多咁啱得咁巧喎。你想講咩咧？你認為我想講咩啊？我知，你想話最有可能嗰個兇手係初初啊嘛。晶晶啊，初初死咗老公已經好慘噶啦。我唔該你客觀啲，唔好嚇埋啲咁嘅乾燥，係都要話初初係兇手先得㗎。嚇！你以為我呷醋所以話佢係兇手啊？咁我問你啦，你憑咩肯定佢唔係兇手啊？就係因為你係佢初戀情人，你排除晒所有嫌疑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而家最唔客觀、最唔冷靜嗰個係你啊！唔好費事同你講。嗱，咪傻逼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老頭子啊同老媽子啊，唔知點做嘢㗎，叫佢查鎖匙狂魔係邊個啦，查佢都查唔到，冇鬼用啊你！喂，我有個句講嗰句啫嘛，做咩掟我啊？嗱，最後一次啊，你咪黐住自己嘅 BB 就可以亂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叔叔可以告你襲警啊！灰大，好，阿叔叔大人有大量，我唔同你計較啊！嗱，唔好再嚟啦！傻俾你提醒我啊！鎖匙狂魔就係 DIE 裏邊嘅人啊！
留俾我當我手水桶。哇！好心着雷劈喎！係咯，嗰啲點心啊，正義專登叫俾你食㗎。你哋唔使再扮嘢啦，我已經知道鎖匙狂魔係邊個，就係我哋 DIE 嘅人。反正我叫你查咁耐都查唔到啦嚇。羅 Sir，你講乜嘢啊？你個鎖匙狂魔係 DIE 嘅人？要知道邊個好簡單嘅啫，我只要用呢條鎖匙，逐個開你哋櫃桶，開到邊個就係鎖匙狂魔。羅 Sir 唔好啊！你做咩唔驚啊？你就係鎖匙狂魔。唔關佢事嘅。喺呢個 moment， 我唔怕話俾你聽，我就係嗰個鎖匙狂魔。啊！你變態㗎你！之前啊擦晒我鞋，擰轉頭又用媽媽袋攬我。我同你講過㗎啦，叫你遲多幾個月先好裁員啊嘛，你又唔聽我講，我焗鬼氣咯。咁咪教訓下你，幫大家出翻啖氣咯。原來係咁嘅咩？朱哥，我怪錯咗你添。蔣正義，你而家以下犯上毆打上司，你即刻交翻你警員證同你嘅配槍出嚟。攞上攞啊！你唔使同佢鬥氣，我而家夾車佢已經仁至義盡，你係咪想我叉住佢毆打上司？羅 Sir，其實件事唔係咁㗎。詹士邦，你唔好幫我求情啦！呢個衰人，哼！我已經搏濕佢好耐㗎啦，又衰格又賤格又老土。哼！我話俾你聽，唔撈咪唔撈啦，最多係埋糖。請。飲茶咩啖？小宇哥，係我對你唔好，係我誤會咗你。呢一杯我同你乾咗佢。唔使咁嚴重咁又。咁人哋之前咧聽到你同阿羅 Sir 喺男廁度密密執，以為你想保住自己個位咧，出賣我哋擦阿羅 Sir 鞋啊嘛。點知原來你咁偉大。都話咗㗎啦，正義唔係你諗嗰啲咁嘅人嚟㗎。咁你唔好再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啦！最慘嘅正義啊，為咗我哋啊，連份工都冇埋啊！又關你事，呢度搭爹，你冇懷疑過嘅，占士邦都有啦。其實件事唔係咁㗎，件事都講咗咁耐咯，仲講嚟做乜嘢啊？其實大家都唔需要為我擔心喎。我一個人犧牲啊，總好過大家俾嗰個衰人魚肉啊，係咪？不如咁啦，我試下同羅 Sir 求情啊，或者佢肯收回成命啦。劈劈仲係求個衰人？唔係啊，其實咧，羅 Sir 嘅人唔係真係咁衰㗎，佢好有人情味㗎。柏芝啊，你咧人又單純，年紀又細，其實咧有啲嘢咧並唔係話睇表面咁簡單㗎。嗱，就好似查案咁，司徒文輝啊，大家都以為佢係自殺嘅，點知結果原來係被謀殺㗎。正義，你幾時講嘢識得用比喻嘅？正義啊，做警察係你嘅心願嚟㗎嘛，你真係諗住唔做啊？算啦，我做警察都做咗咁多年啦，仲唔夠皮咩？啊，我唔怕話俾大家知啊！最近我姑媽咧收咗一大筆嘅電影稅啊，佢話想環遊世界喎，咁咪啱咯！我有時間啦，我陪多啲佢啊嘛。好啊好啊，陪屋企人好緊要㗎，你要多啲陪阿蘭姨啊。余 Sir， 講到尾我哋都係唔捨得正義。小鳳姐你唔好咁啦，嚟我祝你快啲醫翻好個恐血症，幾多血都唔使驚。望係咁望啦。啊係啊，仲有咩人你啊？我希望你咧就越嚟越靚，同阿 Pierre 咧就越嚟越 sweet， 盡快咧生翻個 BB。我對你咁衰，你用足我連生貴子。係啊，仲有你兩個啊，記住俾心機啊！就算人哋咧點睇我哋啲阿姨都好，唔緊要，最緊要自己爭氣，知唔知道？多謝你啊，張 Sir。講埋衰嘢啦。喂，唔好似講遺言咁先得㗎，唔做警察大把嘢做，咁啊得閒翻嚟探下我哋啊，同我飲下茶夠開心啦。你唔係諗住環遊完世界之後唔買手信俾我哋係嘛？係喎。要你哋做咕喱啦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哎呀，都話叫你唔好咁客氣咯。使咩客氣啊？其實你都唔使咁快搬啫，喺我度住多陣咪仲好。我唔想打攪你哋咁耐啊，你哋唔介意啊，我都唔好意思啦。不過咧，我揾到個 apartment 啦，下個禮拜咧就可以搬過去。係啊，環境好唔好㗎？幾好㗎，有會所啦，有泳池，有草地，仲有一個咧專俾小朋友玩嘅遊樂場。上次我睇屋嗰陣咧，見到小朋友咧喺度玩波波池，玩得好開心㗎。咁就好啦，第日 BB 大個咗，大把小朋友陪佢玩啦。我揀嗰度主要原因咧都係咁啫嘛。我真係服咗你啊，初初。做嘢咧唔再講啦，發生咗件咁嘅事，咁快就可以 recover。為咗 BB 咧，我點都會撐落去嘅。聽到未啊？母愛好偉大㗎，你翻去就錫多啲晶晶啊，錫埋我一份添啊要。咦？
首歌彈得幾好聽喎。梗係啦，隔離屋蔡太個女咧學琴學咗幾年㗎啦。第日咧 BB 大咗，我都俾佢學鋼琴啫。男仔學鋼琴好容易識女仔啊嘛。你睇下李雲迪幾多女 fans 啊？咁又係喎，學音樂係幾好，不過咧我唔想我第時 BB 咧咁辛苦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隔離屋蔡太個女咧，日日咧都呢個時候咧練琴，一練咧練成幾個鐘頭㗎啦。哇！又要翻學，翻到嚟又要做功課，再練琴啊！哇，忙過我哋啊！而家個個小朋友都係咁㗎啦，我就希望咧我 BB 第時咧可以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啦，就夠啦。咁啊係，最緊要開心。嗯。嚇，因為咧。哇，咁靜嘅，阿爸阿媽咧出晒去飲茶啦，你咁晏先起身。唉，難得有日 day off，梗係瞓晏啲㗎啦。你睇咩睇到咁入神啊？睇緊 May 姐個老公之前嗰啲創作筆記咯。你點樣拎翻嚟㗎？司徒導演之前留咗喺公司㗎。個人都已經唔喺度咯。本來呢啲筆記咧會俾翻 May 姐嘅，咁但係查姨話驚 May 姐觸景傷情，叫我抌咗佢，咁我咪攞翻嚟睇下咯。咁好唔好睇啊？都幾好㗎。雖然話司徒導演份人咧奄尖啲，平時又話要拍埋咩藝術電影，但係佢寫啲故事咧都幾吸引，幾好睇㗎。睇過。哇！又真係幾多嘢㗎喎，場景啦、造型設計啊，咁啊，哇咁多嘢嘅喂。點止啊？連嗰啲濕星諗法啊都 mark 低晒㗎。仲有啊，連劇本都開始寫㗎啦。你睇下，男主角寫俾女主角嗰封情信都有埋，仲好 touch 㗎。我諗如果呢套戲真係拍嘅話咧，應該會幾好睇㗎。有冇咁犀利啊？唔信你睇下啦。仲有啊，個 ending 咧，個男主角會自殺添㗎。ending 男主角會自殺？係啊，個 ending 好 sad 㗎。呢一封就係死者司徒文輝嘅遺書，只不過係張紙嘅底部大約2 cm 度，就俾人搣走咗。你話司徒文輝封遺書有問題？你唔覺得咧好奇怪嘅咩？佢呢份筆記咧熟口熟面㗎。嗱，呢一份咧就係佢嘅遺書嘅 copy， 啲字跡啊同埋格式啊一模一樣㗎。司徒文輝嘅筆記同埋遺書，佢嗰字都係佢寫嘅，咁啊梗係一模一樣啦，使唔使咁大驚小怪啫？我話你使唔使咁大反應啊？真。我有幾大反應咧？我係唔明點解你係都要咬住單案唔放，係都要針對初係兇手。喂，我唔係話針對邊個啊，係你教我㗎嘛。查案最緊要講證據㗎嘛。呢份筆記好可能成為證據㗎。嗱，你睇下呢份筆記，每一張咧嘅右下角都有寫住日期嘅喎。呢一封就係司徒文輝嘅遺書，佢下半截咧俾人搣咗㗎。咁啱得咁巧，呢個日期嘅位置係冇咗喎。呢個咪第一個巧合咯。第二個巧合就係佢嘅故事大綱裏面咧，個男主角係寫完封遺書之後自殺死嘅喎。咁你即係想話俾我聽，司徒文輝嘅遺書其實係創作劇本嚟咯？你教我㗎嘛，一次就話巧合啫，2次就唔係巧合，係疑點㗎咯喎。其實咧，只要客觀啲咁去睇呢件事，呢單案根本就係疑點重重。案發當日嗰封遺書咧就喺廳嗰度揾到嘅，一般人自殺封遺書梗係擺喺身邊㗎啦，但係偏偏司徒文輝封遺書係擺喺廳度，唔通佢有先見之明，知道自己死咗之後間房會着火，所以預先擺封遺書喺廳度。呢一個只不過係你嘅推測嚟啫，一般人唔會咁做，唔等於所有人都唔會咁做。你見過幾多人會咁樣做啫？方唔係個兇手，想確保封遺書可以保留落嚟，等警方發現，所以特登擺廳度。OK， 就當你嘅推理完全成立，咁都唔等於呢一封遺書同初有關㗎。你嗰啲咁嘅筆記，佩隨便都可以攞翻嚟俾你嘅，咁即係其他人都係接觸到啦。黃東同司徒文輝都係導演嚟嘅，黃東睇過司徒文輝嘅創作筆記有幾難啊？好，我當你咁啊駁得通。咁3天飛嗰度咧，你認定黃東係偷偷地走入初屋企，諗住偷3天飛㗎嘛？咁點知啊撞到司徒文輝，咁連司徒文輝都殺埋，呢個係臨時殺機嚟嘅喎，點會有份遺書預備定喺度咧？你唔俾佢早有預謀，根本佢就一早係想謀財害命嘅咩？咁你講晒啦，邊個警察好似你咁一味推翻啲證據㗎？我話你根本有心包庇個兇手。
我嗰時啊一口咬定大口已經係兇手時，你就話我感情用事。咁而家你點啊？咪一樣，費事同你講。阿爸阿媽早晨，嫲嫲早晨。早晨。話做咩咁嘅樣啊？琴晚冇瞓啊？我尋日有單我諗唔明，瞓得唔好啫嘛。定係同阿晶晶嗌霎瞓唔着啊？晶晶咧？一早翻咗工啦。哦。尋晚我半夜起身去廁所，見到晶晶去佢間房瞓喎，兩個冇嘢啊嘛。佢啲脾氣係差啲，你就下佢啦嚇。我會㗎啦。誒，兩公婆喺床樓打交床尾和，冇事啦。好心就食早餐，係咪掛住跑馬經啦？淨係掛住跑又唔見你中。咩冇中啊？上次咪爆咗個初生之犢出嚟，我3000幾萬3次都中啦。阿爸，你話你冇咗3000幾萬3條嗰隻馬叫咩名啊？初生之犢啊！初生之犢。如果佢真係唔知道自己中咗3天，咁點解喺個閃靈嗰度又會閃咗場下俾你知嘅？你唔覺得好出奇嘅咩？案發當日嗰封遺書咧就喺廳嗰度揾到嘅。一般人自殺封遺書梗係擺喺身邊嘅啦，但係偏偏司徒文輝封遺書係擺喺廳度，唔通佢有先見之明，知道自己死咗之後間房會着火，所以預先擺封遺書喺廳度。唔通兇手真係冇可能嘅？我嗰日嚟到嘅時候，司徒文輝仲未死，我聽到佢同初初喺房入邊嗌緊交。老嘢啊！一路以嚟都係同其他一樣，睇我唔起，而家我搞成咁啊，你開心啊？我入到房嘅時候，我見到初初瞓咗喺床上面，跟住我就俾人剝暈咗。我點會咁大意咧？琴聲啊！我知道發生咩事。不必你解説古怪的暗號，只因我一對天眼始終大路，心思精細總有分數。當父老冤案總破得到，攀山跳海我都永不卻步，只需要根據感覺他的引導。機警的我總有一套，問誰賣力實力我認最好。逐步構思我分析圈中哪個可以，然而縱使身體此刻透支，來望我知穿梭空間太過樂意，讓你知我話是追根究底，一心偵緝到底，絕對機警偵探出位，憑我事實上懷有絕藝，追根究底，始終偵緝到底，撞破艱險的計中計，憑我解開此經的。